默默看红叶听海风，道别了无尽愁的梦，淡淡的忧伤变阵阵朦胧，轻轻跌进梦中。慢慢你浮现脑海中，静静去延续甜的梦，寂寞中追忆你脸上掏空，空空的心却阵阵痛。浮沉在热爱激流中，层层落叶万重，翩翩飘过段段情浓，无声消失于晚空。渐渐已无觅你影踪，剩下我呆望云飘动，寂寂的天空变幻似无穷，瑟瑟秋风似分外冻。浮沉在热爱激流中，层层浪翼万重，翩翩飘过段段情浓，无声消失于晚空。渐渐已无觅你影踪，剩下我呆望云飘动，寂寂的天空变幻似无穷，瑟瑟秋风似分外冻，似分外冻，似分外冻。即系要做咗咁多次，明白咗个广东话，仲有我要改咗老婆写嗰啲译音，等我明嗰啲译音，之后间中认下啲中文字，譬如个你，因为点译个译音都写住 nay，n-a-y， 咁好易就会 nay 应中，咁就要望翻个中文字就系你。仲有啊，头先讲嗰个土嗰度啊，我明白嗰個土字啊，那個土咧，哇！原來個土咧，原來可以讀圖嘅喎，啊，圖紅喎，啊，咁所以變咗頭先寂寞中追憶你臉上土紅啊嘛，咁就又唔係讀土紅，讀吐紅，呢啲咪就係要調整一個 A B C 唱翻廣東話，雖然我識講廣東話。嗰度就可以扭翻正嗰啲音，但系我要知道佢講乜嘢，同埋一用咗譯音咧，我又變翻嗰個 A B C 嘅，所以我就要用翻譯音，再配埋啲中文字，再配埋練習，同埋有老婆教啦，咁我先至去到咁樣咯。所以等大家去明白一個係喺教育裏邊咧，如果你移民咗過去英國啊、美國啊、some other place 除咗香港啊。加拿大都包括㗎，咁然後你想去 keep 到呢樣嘢啦。有陣時音樂咧，係我真係發覺音樂嗰個 connection 去嗰啲廣東話度係會深刻好多。竟然要去到1986年，好似1986年嘅陳百強嘅《夢泥》，睇下寫唔寫到，連個歌名都錯埋，所以變咗就係會係。我 definitely 係白色嘅，所以變咗係呢個係呢、這個就係嗰個情形咯。但我唔想收埋呢啲，我想希望呢個過程裏邊咧錄嘅咧係俾多啲人聽到就話啊、你想下一代都識廣東話，都識得嗰個文化咧，要經歷啲乜嘢嘢，
咁同埋我冇收埋嘅，我俾埋啲女聽呢啲嘢啦，等佢知道就係、是、如果你唔學啲中文字，又唔用一啲嘢去令到嗰個文化裏邊咧，你就會要經歷翻我呢樣嘢。咁而聽咗啲意思之後咧，要練習咗之後先可以帶到啲味道出嚟，因為唱到唔代表有味道噶嘛。如果你嘅味道咧，可能係唔啱味噶嘛，你要令到佢係啱味啦。呢、这個就好像我有個研究嘅 private grant 可以俾我去試嗰啲咁嘅嘢。如果唔係，好地地做乜嘢攞啲咁嘅嚟試啦？咁所以即係啦，我喺依度講到咁多先，但希望大家可以聽到呢樣嘢幫到你哋。